係咪無聊咗啲呢？其實呢，我已經拍咗一次嘅，我上載咗一條片啦，跟住呢，你估點啊？佢呢條片唔見咗，因為我上載咗條片啊嘛，佢嗰度寫住上載完成，咁我咪 delete 嗰條片咯。delete 係 delete 我拎去上載嗰時，即係拍呢樣嘢嗰樣嘢裡面嗰條片 delete 咗佢啦，跟住翻 YouTube 啦。咦？條片去咗邊啦？真係唔得㗎！要做翻個位啊！俾你哋索咗好嘢，我亂打㗎咋，亂打都得㗎，真係算我亂打，但係真係好窒。點解可以咁鬼窒？咁呢，我都係揀做呢個容易模式咯。蘑菇？唔係啊，咁快有蘑菇？咁快有蘑菇我唔得㗎噃。擺喺呢度啦，我擺喺中間度啲，因為呢中間冇嘢擋住啊嘛，其他位全部擋住咗我個生命啊，我個向前向左行嗰啲位呢，咁樣啊，跟住喺右上角又阻住咗嗰個寶石度，右下角又會阻住咗呢個踎低呢個掣，哇！仲要整把劍，最重要嘅兩樣嘢，唔係三樣嘢。第三樣嘢係咩呢？呢個位都會阻住，所以我要偏一偏走佢先，因為實在太阻住個位啦。邊度都會阻嘅其實，所以呢最好就係邊度都揾睇先。留翻一嚿原木，等我偏一偏個位先，走開。係，有啦。真相都係揀容易好啲啦。係咯，我而家咪容易咯。因為呢，我實在好驚怪，我一見到怪呢，係驚到死咁滯。因為之前呢，就試過自己未拍片啦，就玩呢個 Minecraft， 跟住就嗰時因為未有教得 peaceful 啦，我未知有得教 peaceful 啦，跟住呢，就去玩困難喎，跟住呢，玩下一夜晚。哇！成堆嘢走咗過嚟，我嗰時個身呢係有成幾百，可以係幾千嚿木，即係好多 set 咯。跟住跌晒落海，你係咪話慘啊？
幾千嚿木咁樣就冇咗啦。唔係跌晒嘅，仲有樓。但係我嗰時咧起咗好多嘢嘅，又整咗個碼頭啦，跟住又整咗個呢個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唔記得咗。啊，係啦，一間好大嘅別墅咁樣嘅嘢啦，係真係好大，係好多嘅，好大嘅真係。我唔記得幾多乘幾多，係咪20乘20啊？係咪咧？好似係30乘30先啦，係真係好大啊！喂，有樹苗，執咗先。有樹苗最緊要就係執咗先。Where it go? Where it go? 進化，戰鬥再進化，勝利無需牽掛。係咪咁唱嘅？大家話我知係咪咁唱？即係 Pokemon 其中一首嘅主題曲，好似係咁唱。Where it go？ 戰鬥無需咁快唱到嗰度嘅。Where it go？ 戰鬥進化，戰鬥再進化，勝利無需牽掛。係咪咁唱㗎？3嚿應該夠。哇！應該好似識飄咁樣嘅。咁我擺喺呢。